商福與你飛越職場，同你飛越各行各業，同你一齊揾出72行嘅狀元，探索佢哋背後嘅故事。Hello，大家好。大家好。咁樣而家咧，商福與你飛越職場又同大家見面啦。而家喺我隔離嘅咧就係 Raymond 喎。Raymond 你好。好，你好，我係 Rosemary，大家好。咁 Raymond 咧就係地產行業嘅，咁你可唔可以自己介紹下先？哦，我係 Raymond 姓任嘅，就喺兩澳地產就Chatswood 嘅，就做咗即係成立咗30多年嘅地產公司啊。咁佢係地產公司係95年就開始㗎咯喎，係咪？係啊，95年開始嘅。咁一直咧都係喺 Chatswood 㗎喎。係一直都喺 Chatswood。咁你之前咧又係喺地產行業都做咗好耐㗎啦，香港嗰時候我咧。喺香港係喺一間商業地產公司做㗎嚇。咁做咗都幾年啦嚇，咁啊喺88年就過咗嚟雪梨嘅。咁一直都做到而家，咁你應該好多經驗啦，又有商業嘅，又有residential 嘅係嘛？我哋而家居家嘅係嘛？咁而家好似個政策都有啲改變好大喎，你點睇啊？個政策嗰度咧，因為而家新嘅政策啱啱就喺個零月就實施咗啦。咁就我諗短線同埋一個中期嘅情形之下咧，都個樓宇嗰個影響會持平啦，即係會平啲啦，就冇話以前幾年前咁瘋狂咁樣升啦咁樣。所以呢幾年當中都係持平啦，平穩啦咁樣。咁除非有新嘅政策嘅更改啊，或者政黨更改啦。如果唔係都係會係基於3樣嘢啦，一個係利息啦，就第二就係嗰個借錢啦，第三係嗰個 labour， 即係嗰個就業機會啦嚇。你啱講到嗰個就業機會咧，應該而家係大家都可能覺得有面臨一啲挑戰，特別有好多 AI 出現係嘛？好多大公司咧都開始裁員啦。咁嗰個利息咧又係咁不斷咁樣升，所以變咗貸款能力就難啲啊！因為你而家房價又係咁砰聲喺度起嚇，利息又係咁樣升法，咁你變咗買屋嘅人咧，自然咧可能就挑戰大咗，亦都少咗嘅。係啊，因為好多時一般而家係最主要係首次置業嘅人買樓嘅人士咧，都係要靠嗰個即係儲個首期去買樓啦咁。冇錯。但係因為利息咁高咧，而佢嗰個計算可以借貸嘅金額係比以前少好多嘅。係啊。因為佢係根據還款能力啊，叫係。根據係啦，還款能力嘅能力又因為。最主要係話佢嗰個以前嗰個計算嘅方法係容易啲嘅，即係話你可以借多啲錢嘅。而家嘅計算方法啦，除咗你話你日常生活嘅支出啊，佢調整高咗啊。咁另外係話或者其樣嘢都收緊咗，所以你借貸嘅能力係低咗嘅。咁再加上而家嗰個新政嘅影響咧，係冇得負扣稅啊嘛。咁你變咗對嗰啲投資者影響好大啊！除非你以前係有買開，即係已經有開屋嘅啫。如果唔係，你而家買又只能係用買新屋，你先至有得負扣稅喎。咁你變咗對嗰啲舊嘅屋咪影響好大咯，嗰個市場。係啊，都會一定有影響啊，係啊，因為以前冇呢個限制嘅情形之下咧，就你買舊或者買新，都可以有負扣稅啊嘛。係咯。咁但係而家咧就開始就更改呢個政策啦。咁變咗你只係可以買新嘅樓宇啦。咁但係雖然係咁講，你話可以買新嘅樓宇就有負扣稅。咁但係當你
真係想賣佢出去之後咧，你手揸嗰個新嘅物業咧，已經係舊咯，變咗係 second hand，所以你都要考慮下，當你賣出去嗰陣時候，可能個價值冇比以前咁理想啦。升得咁犀利，因為你冇人接手都係只能夠自住多嗰啲投資嘅咧，除非你係買平價或者係佢可以接受嘅價錢啦，係嘛？即係講得啱，因為你嗰個 capital 變到冇漲得咁犀利。係啊，係。所以而家好多時嗰啲投資者可能即係佢以往嘅諗住，即係過往咁20-30年都係話靠呢個物業即係升幅而增加自己嘅財產啦，嗰個財富啦。咁可能而家你要用一個第二啲嘅諗法啊、思維啊，咁佢會或者買啲商業，其中一種就可以買啲商業嘅樓宇啦。係啦。咁啊，因為商業樓宇都係仲未更改噶嘛，即係個租金都可以扣稅啊，或者個 capital gain 嗰個增值稅啊，都係仍然保持啊咁樣。係。咁所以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地方，即係方向，大家可以做下功課咯喎。即係咁樣嗱，講到商業咧，因為你以前都有做過商業嘅，即係你同一般嘅real estate agent 唔同嘅，就係你同個大公司係做過商業樓宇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嚇，咁你覺得而家悉尼咧，又唔好講嗰啲咁大棟啊、咁大間嗰啲啊，唔啱嚇我哋呢啲小朋友中產啊咁去做嘅，即係一般嘅家庭啊，如果佢唔做呢個residential 嘅話，咁有啲乜嘢好建議係可以去踏足呢個商業樓宇嘅咧？我就商業樓宇當然係即係有佢個稅務優惠啦，但係另一方面要考慮嗰個風險咯，因為買一個商業樓宇咧就唔同買一個住宅樓宇。商業樓宇個即係好多時係要取向於有幾個因素啦。第一就係個位置啦，咁個位置係相當重要嘅，因為話有冇多喺人流嘅地方啦，係嘛？個鋪本身嘅位置啦，係喺正邊啦，或者側邊啦，或者即係其他位置，或者個本身個地嗰個鋪位嘅 layout， 即係嗰個圖形啦，或者第二就係第二就係本身嗰個區域啦，有時係話係咪喺邊度咧？或者喺 Chatswood 啦，喺雪梨市中心啊 North Sydney 啊，或者喺 Burwood 啊、Eastwood 啊，或者喺邊個區，或者呢啲咁嘅區咧，可能係比較穩陣啲啊，因為多啲人流啊，要考慮係話就係咪即係個租客走咗之後咧，會唔會容易租咧？咁第三就係話本身個租客嘅本身嘅質素啦。咁因為好多時嘅租客，如果質素唔好，或者佢做下冇經驗啊，或者做得唔好啊。嗰個生意做得唔好就冧咗啊！冇錢交租啊，係啦。冇錢交。咁變咗你會係即係會係提早 break 個 list 啦。咁嗰情形之下咧，你要為好麻煩啦，即係本身冇錢交租，你要積極繼續要供嗰個貸款啊咁樣。係啊，冇錯，因為你告佢都冇辦法，可能佢都就係冇錢交。或者佢又或者擔保唔夠啊，冇私人擔保啊，只係有得3個月嘅 bond money 啊咁樣。所以買 commercial 買呢個商業樓宇咧，係要比住宅樓宇要額外小心。留意。仲要多啲現金流，我覺得係，即係萬一有咩事。係啦，另外貸款方面啦，貸款方面以前咧就會可能去到可以貸70%啊，而家可能去到5成、5成半啊咁樣。所以變咗你個現金流嗰個 deposit 咧就要多啲咯。咁萬一冇租都係要現金流嚟頂住。啱啦，或者你冇租金，除咗你頂呢個貸款之外，你仲要
一般情形嘅雜費咧？係嘛？有差餉費啊、水費啊、地稅啊，或者如果係分層契嗰啲係嗰啲Share Levy 叫做嗰啲各樣嘅支出啊，或者保險啊，各樣支出都要變咗嗰啲都幾勁嘅喎，即係同我哋要去買私人住宅係差好遠，要考慮嘅因素係多好多，係咪咧？係啊，所以有好多時，你有時即係你個物業有時好多時佢登出嚟話好吸引嘅，或者有10厘嘅回報啊，咁但係有時你要考慮下個租客本身有冇個實力，係唔係話有即係話 Triple A tenant， 即係好似銀行嗰啲係 Triple A tenant 啦咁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係咪真係有個 history， 即係有歷史係話佢係做開嗰樣嘢啊？係咪有實力啊？有冇 background？有冇財力嘅 background 啊？係啊，都好緊要嚇。所以係啊，所以咧即係其實除咗商鋪啦，都有啲 industry 啊咁樣，亦即係好似貨倉啊嗰啲咁啊嗬，亦都有啲 office 啊嗰啲咁。咁如果大家想聽我哋嗰啲具體嘅內容咧，就要點擊我哋1小時嘅廣播喎。我哋下邊係有1小時廣播咁啊，我哋咧就分享咗好多嘢 ，Raymond 同我哋講咗好多嘢嘅咁仲有咧，而家我哋想聽下咧。除咗呢一啲我仲知道咧，你係講過咧，你已經係轉型咗你自己嗰個生活嘅節奏噶咯喎。係。我本身而家係即係已經半退休啦。咁間中都翻公司幫下手咁。咁即係半呢嚟緊我都係有一半時間就係話除咗翻公司幫下手啦，咁自己都就係會多啲為神工作啦。我本身係基督徒啊嘛，咁希望多啲時間為神即係做啲嘢啊。有咩另外就係話，其餘時間咧即係多啲進修自己啊，咁樣即係因為好多時當你做嘢一路咁做嘢，好多時係忽略你自己應該嘅興趣啊。我而家都係追求緊其他我自己嘅興趣啦。咁好好啊！嗱，咁樣咧 Raymond 咧就係我哋商福嘅會員嚟嘅。咁從我哋商福創辦嗰陣時候咧，佢已經係參加㗎啦。所以咧，佢都幫我哋做好多嘢。咁所以咧，希望咧就係亦都能夠。如果大家係感興趣，亦都能夠可以幫到大家嘅喎。所以如果你哋感興趣嘅話咧，可以打電話俾飛牧嘅，然後咧就介紹阿 Raymond 嗰個電話俾你哋嚇。咁你哋有啲咩投資上嘅想法要幫手啊，或者係就算買賣樓宇啊，咁樣 Raymond 都可以幫到你哋嘅喎。咁而家我哋就講講我哋商福咧，其實係每個月嘅星期1同星期3晚上7點半咧都有聚會嘅。我哋咧就喺 Chatswood 嘅 Lemon Grove 嗰度。咁如果你哋想參加嘅咧，亦都可以 join 我哋嘅噃。咁望大家點擊下邊嚇，咁然後咧可以聽到更多關於阿 Raymond 嘅古仔㗎啦。係咁先。好，下次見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商福與你飛越職場係由商福職場鹽光使團贊助播出。如果有任何詢問，歡迎致電04300-95865或者瀏覽我哋嘅網站 www.besaltandlight.org.au。